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 Stephen 嚟到東區海柏公園城邦呢度。呢個項目呢，其實我哋4個月之前已經嚟過一次㗎啦。當時過到嚟之前呢，發展商個價錢呢好貴嘅，15,000、16,000。咁我哋當時肯定冇拍㗎啦。咁我哋拍完都冇用啦，因為冇人買嘅呢個項目。咁但係而家就唔同啦，而家發展商降價，降咗4、5千蚊。而家嘅價錢呢係10,800幾，就係毛坯，加1,000蚊，11,000幾，就係一個大裝修嘅價錢。呢個價錢喺東區嚟講非常之優越，非常之 OK。大家有時間跟我走附近嘅情況先。OK， 大家跟我鏡頭走走。呢邊我先大家講個方位先。呢個位置就係位於東區嘅叉橋南路。呢個位置係叉南路嘅位置，去對面呢個位就係東區嘅曼谷 VV Park， 入邊有好多餐飲、好多娛樂、有運動嘅、健身嘅都有喺入邊嘅。呢個係比較核心嘅中山東區一個位置嚟嘅。咁另外前面就係酒店嚟嘅，酒店足浴、massage喺前面都會有。跟住呢邊往呢邊走，呢邊嘅位置咧就往翻去東區恒大2期嘅方向。恒大2期方向再向前面行就係南區，南區向前面再行少少就係天虹。OK， 咁如果話呢邊附近最有優勢係咩呢？就係餐飲、娛樂、購物中心都喺附近。前面轉咗出去就係利和，向前面行就係博愛醫院。所有配套非常之完善，非常之方便，所有嘢非常之 OK。OK， 大家跟我再上去小區行一行，小區入邊走一走所有嘅情況。嗱，跟我哋上去睇睇。嗱，而家其實呢個項目呢，佢唔大，佢係由本土發展商開發出嚟嘅。呢邊嗱，佢成個項目呢，就主要大概有成6棟樓，2棟高層，幾棟別墅組成嘅。咁高層方面呢，最高係22同埋21層，咁所有加埋嚟應該係60幾套房。咁而家嘅話，佢賣緊嘅就係105方同埋123方兩個單位。佢賣點係咩呢？上率好高，雖然佢唔係一個4類產品啦，但係佢係一個新規產品，佢上率可以去到101%到120%之間。即係如果你買105方，你可以實用率可以去到125方以上。如果買123方嘅產品，實用嘅話可能去到150方以上，所以係非常之靚仔嘅單位嚟嘅。大家上去行行。嗱，大家睇到嘛？入到嚟呢度係一個園林景嚟嘅，有啲感覺咧似都市桃園嘅感覺。成個連廊啊，所有包括疊水、推門就見水嘅感覺啦。再向前行，嗱，成個感覺非常之 perfect 嘅。雖然喺都市鬧市入邊嚇，但係感覺到成個都係一個花園入邊咁樣感覺。再向前行，嗱，曲折嘅連廊，係嘛？小橋流水、瀑布、庭院，所有嘢加埋嚟都非常之舒服嘅。應該發展商都揾大師睇過，應該多啲都係少少佈局喺入邊，感覺非常之 OK， 非常之唔錯。好，再向前面行。嗱，前面就入翻去就係停車場嗰個位置㗎啦。停車場再往上邊就係我哋真正嘅入口位置。哦，呢邊仲有我哋都係有個水池喎，呢個水池咁我非常之 OK 啦，係咪 ？OK， 我哋而家嚟到公園城邦嘅頂樓啦。呢個頂樓呢個位置呢，係而家一個會所嘅位置嚟嘅，但係到時呢，可能都係會變翻住宅。咁點解我哋上到嚟呢度呢？因為我哋睇下成個周邊嘅情況先。周邊呢，而家大家睇到啦，我哋而家嘅位置呢，就位於東區，同埋嗰邊就係南區同埋石岐區交界呢個位置嚟嘅。咁旁邊呢度呢，前面嗰個位置就係
曼谷廣場嘅 VV Park， 前邊就係朗晴假日，朗晴假日再向前面行嘅話，就係嗰個朗晴食街嗰邊。咁基本上嘅配套咧，呢邊就係好完善嘅，包括吃喝玩樂啊，包括足浴就旁邊個康乃馨都有嘅，非常之方便。因為呢條路咧就唔係話主幹道嚟嘅，佢叫做初南路。咁初南路咧就平行於博愛路一條路。咁呢條路咧平時車輛就唔係好多，所以大家聽到啦，唔會太嘈，冇乜車聲。咁另外下邊就係一個旁邊係一個工業樓嚟嘅，工業樓佢反而就冇我哋呢個樓層咁高，佢就係10幾層嘅啫。咁我哋基本上如果你買到12層以上或者12層左右，咁就基本上風景係好 OK 嘅。咁我大概介紹下海柏地產嘅情況啦。海柏地產咧其實就已經係根植中山就超過10年時間㗎啦。佢最早嘅樓盤都喺鎮區嘅，喺南部鎮區嗰邊。城區第一個項目就係呢個項目公園城邦，跟住佢將入嚟咧，仲會有第二個項目就喺南區嗰邊嘅。咁公園城邦呢個項目咧，最大嘅賣點咩咧？就係位於成個中山嘅核心金融商圈東區呢個位置。呢個位置咧，旺中大靜嘅。佢去離火中心去博覽中心其實都好近，去離火中心應該唔超過5分鐘嘅車程啊。去博覽中心大概都9到10分鐘左右。咁周邊嘅配套好完善嘅，佢對面就係以前嘅沙江食街啦，而家就曼谷 VV Park 啊、朗晴食街都喺前面附近嘅。中山好有特色嘅小店，包括咗食乳鴿啊、食牛肉啊、食潮汕啲特色嘢咧，或者食麵啊，其實嗰個位置都好多嘅。咁另外一個就係醫療配套方面，呢邊最近嘅3個醫院就係博愛醫院同埋再往前邊行嘅一個中醫院啦，其實都好近。仲有一個就係講下佢個教育配套，佢教育資源咧，因為佢就地處中山嘅東區，教育資源咧非常之豐富。小學、幼稚園都喺隔離，隔離就係偉才國際幼稚園。如果係小學嘅話，就係省1級小學朗晴小學。咁如果係中學嘅話，就係遠洋學校。咁就係都喺10分鐘範圍之內可以全部去到晒㗎啦。咁如果高中嘅話，高中旁邊亦都有一間中山一中，但係中山一中咧佢要抽籤，或者高中部咧就係要去考先到嘅。嗱，大家再跟我住我哋鏡頭睇睇成個小區外面嘅景色啦。基本上係成個五桂山山脈，包括咗東區同埋南區所有嘅位置都可以睇到晒嘅。嗱，轉翻過嚟呢邊就係南區、石岐區同埋東區交界嘅位置。咁我哋而家上到嚟樓上啦，樓上呢度咧就係我哋先睇105方呢個示範單位先。呢個單位咧其實呢度咧係2梯4戶嘅，2梯4伙。咁呢個電梯咧，佢正反兩面都有門嘅。好似嚟呢個單位，咁佢就係專屬嘅位置俾你。嗰邊嗰個單位105方就係嗰邊係專屬嘅單位俾你嘅，所以呢個空間係自己所有嘅。咁我哋用呢度入嚟之後，呢個位我哋嚟到呢個入門口呢個位，其實呢個位都係有部分單位係送咗面積出嚟嘅。咁其實呢度到時交標咧，呢個位就係冇呢啲台嘅，咁佢就係有呢條牆喺度。咁到時自己可能要加裝翻啲衣櫃先得。但係呢個位置嘅送得嚟咧就好闊落嘅，起碼都有成4-5個方左右。你話好似我屋企咁嚇，我屋企有寵物嘅，咁好似啲小朋友毛孩子翻到嚟之後啊，可以喺呢度先休息下，坐一坐，跟住放好晒啲繩啊咩，再入去就 OK 嘅啦。咁你轉過嚟呢邊啦，我哋轉過呢邊咧，呢個位置就係廚房位嚟嘅。咁廚房位呢度咧，跟住落嚟。其實呢個廚房做得比較好嘅地方咧，就係呢度有一個雙開門嘅位置啦。跟住入到嚟呢度，其實係好闊綽嘅。你可以睇下啦，我喺呢度其實一啲都唔逼嘅。咁所有嘢都比較配套完善。咁包括所有嘅配件啊，所有嘢都已經準備好㗎啦。咁如果大裝修嘅就可以有呢套。咁我哋出翻嚟呢度，呢個位就係細人台呢個位。咁呢度
主要用途都差唔多噶啦，都係做翻熱水器啊，下邊做翻洗衣機個位啊，咁啊有個晾衫嘅位置咁樣就比較適合啲。咁我哋入翻去入邊，咁正常都係呢個位噶啦。雖然用得唔多，但係又比較實用嘅一個配套嚟嘅。咁 OK，咁我哋而家過翻去呢邊。大家跟我行一行個廳先。呢個就係廳嘅位置，我哋去翻呢個位。呢個位咧，其實就係陽台個位嚟嘅，但係佢封咗陽台。咁成個陽台大概位置從呢度過到呢度，起碼都成2米幾㗎啦，2.2米左右啦，大概呢個數。咁呢個面積送一半嘅。咁我哋可以望出去啦，望出去呢個位置，樓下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創意園嚟嘅。咁未來呢個位咧，佢係18樓，所以完全隔住咗嘅，睇唔到出邊嘅環境嘅。咁呢棟旁邊呢棟就係一棟嘅位置嚇，所以呢個位置咧其實個賣點咧就唔係出邊嘅景色，佢反而係樓下嘅配套。樓下嘅配套就係比較完善啲，你基本上你住喺度行路5分鐘都吃喝玩樂耍乜都有㗎啦，基本上係。跟住再喺出邊出邊其實都好清晰嘅，嗰個就係嗰條就係叫做中陽高速，嗰條中陽高速咧就係接翻去深中通道嗰度嘅，咁另一邊就去翻廣州啊、深圳啊其他地方。咁再向前面睇，前面嗰個白色加綠色嗰個位置咧，就係中山嘅南區樹木園、裕陽新城嘅位置。前邊呢個位置黃色嗰棟樓，佢就係恒大嘅二期，嗰邊屬於東區，裕陽新城係屬於南區。跟住呢邊就朗晴假日，係中山傳統嘅住宅區嚟嘅嚇。OK， 咁呢邊就係陽台位啦，講晒。跟住我哋翻嚟講下房間先。OK， 咁我哋嚟到呢個位置，其實呢個樣板間咧，示範單位咧，其實佢係做咗一啲改造嘅。當時咧呢個位應該係呢度係有間房喺度，即係呢個位係間房嚟嘅。佢剝咗佢，咁所以而家咧就係都係3房，但係佢而家1間房、2間房，呢個位做一個餐台位。其實呢個改造算 OK 嘅。一陣有機會咧，我哋睇下105方嘅實際交標係點樣嘅。交標呢度應該係有個房喺度嘅。呢個係一個額外增加贈送嘅位置嚟嘅。OK， 咁講翻啦，佢好似呢個單位咁，其實佢105方，但係實際嘅可使用面積係110幾。佢即係意思係買105方，佢實際可以用到嘅面積段大概係可以去到差唔多120方左右嘅面積嘅，係實用喎。咁所以佢係比較有優勢。雖然佢唔係第4代宅，但係佢屬於新規產品嚟嘅。OK， 跟住我入埋呢間房嚇。嗱，呢間房入到嚟，呢間房應該都比較細間嘅房，大概係8、9個方左右。其實呢個就做咗個1.2米床。嗱，咁呢度可以睇到啦，呢個位置睇到出嚟，佢係一個樓板好高嘅位置嚟嘅。佢比傳統嘅好似啲大發展商，萬科又好，雅居樂又好，碧桂園好，一般嗰啲發展商可能去到2.9米到3米已經係好高啦。但係呢個位置其實應該超過3米，起碼去到3.12米左右啊！呢個其實高度算 OK 嘅呢邊嚇。咁呢個正常啦。而家有個衣櫃，有個1.2米床，咁作為一個客房或者作為一個書房都 OK 嘅。好，跟住過嚟呢邊。呢邊我哋入嚟呢邊呢個位置啊，呢個就係一個公衞嘅位置地方啦。佢做咗乾濕分離，用咗比較時尚嘅做法。洗手台所有嘢都放喺出邊。咁廁所就放喺呢個位置。但係呢度有個少少一般嘅地方嘅就係呢度冇一個乾濕分離嘅，即係我做翻個淋浴櫃就 OK 嘅啦。呢度應該正常有個淋浴櫃喺度，咁樣我哋喺呢邊沖涼咁基本上就係咁啦。乾濕分離都好闊落嘅，其實都算 OK。OK， 跟住我哋過去呢邊啦。呢間係另一間客房。其實呢間客房咧係佢哋贈送嘅面積嚟嘅，完全贈送嘅呢個位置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啦，贈送嘅位置其實都好大嘅。
一個呢張床應該係米5床嚟嘅，可以做到3邊落床位，跟住入邊仲有一個衣櫃位置。其實呢個衣櫃位置都有成起碼有成60、70嘅深度喺度。同樣啦，3米1左右嘅高度，可能唔止添，全部做好晒㗎啦。OK， 跟住我哋出翻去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。主人房亦都係有套間啦。咁我先睇呢邊先。咁呢邊咧，其實佢陽台位同頭先個廳陽台一樣噶啦。佢大概起碼都有成2米以上嘅距離，係已經剝咗嗰個陽台位置做埋出嚟噶啦。所以成個位置係好寬嘅、好闊嘅。真係雖然係一個剛需產品啦，做到好似有啲豪宅嘅 feel，我覺得呢度都係非常之 OK。跟住呢張床1.8米床，咁大家見到啦，都好闊綽下，所有嘢配套非常之完善。跟住呢邊亦都仲有衣櫃，非常之 OK。好，我哋睇翻套間嘅洗手間。洗手間嚟講咧，咁佢就不過不失啦，即係正常剛需產品嚟講。就咁嘅洗手間已經 OK 啦，但係佢如果都冇做翻嗰個淋浴櫃啦，到時我哋如果買咗嘅話，我哋自己加個淋浴櫃上去就 OK 啦。呢、這個配套算 OK， 亦都有出翻去就係個頭先我哋個生活陽台嘅位置咯。咁啊 OK 啦，唔係一個黑廁，非常之 OK 呢度位置。OK， 出翻去。嗱，咁我出翻嚟廳嗰度啦，因為佢剝咗呢間房之後咧。呢個位置有啲類似於少少橫廳嘅設計，非常之大、非常之開揚嘅位置。嗱，成個位置大家睇出嚟啦，真係有啲類似於可能去到130、140方出邊啲住宅嘅感覺啦。好，我哋體驗下啦。我哋好似坐呢度，成個廳位置夠實闊落啦。而家呢張沙發係一個2.4米嘅沙發嚟嘅。所以成個寬度進深非常之 OK， 包括電視牆所有嘢嚟呢度夠闊啦，裝翻部70寸嘅電視，所有嘢加埋嚟非常之 perfect。咁嗱，我哋做翻個少少嘅呢個單位嘅一個少少嘅小結啦。咁呢個單位咧係105方，上率咧起碼超過180%㗎啦，即係去到差唔多120方嘅上率嘅。咁價錢嚟講，而家呢個價錢咧就係10888，係無批價錢。如果想大湯收嘅係加1000蚊左右，咁你嘅意思就係可能呢個房間大概可能去到120萬嘅總價就買到翻嚟㗎啦。咁喺東區呢個位置，其實一手樓可以上車盤呢個位置就算係 OK 㗎啦。咁大家有興趣嘅可以聯繫我。OK， 我哋睇下一個。咁我哋而家睇另外一個單位，呢個單位咧係123方，同樣係呢度單位係2梯4伙。咁都係專梯入戶嘅，呢個係專梯，喺呢個位置係呢個單位自己使用㗎啦。你可以放下鞋櫃啊，放下一個坐嘅地方啊，咁啊比較闊落嘅。OK， 我哋入翻個房度間先。哇！呢間房真係俾我好有驚喜，真係有一個豪宅感覺。雖然佢呢個係剛需盤啊，但係有個豪宅感覺，令我真係覺得好詫異。咁我哋先講下呢間房先啦，咁入嚟呢個位置有廚房位，但係佢已經剝咗嘅。咁廚房位而家仲有一個開放式廚房，咁應該係呢個位置同埋呢度嘅位置有少少有埲牆喺度嘅。咁而家做個倒台、倒櫃，跟住所有配套嘅嘢都基本上一樣㗎啦。咁都 OK 啊，呢度係咪先？四四正正。咁如果後生嘅咁樣用 OK 咯。如果平時中意煮飯嘅咁啊，加翻個唔好剝開佢，做正常嘅廚房就 OK 啦。咁入到呢邊，呢個先講呢個位置先。呢個位置係一個完全贈送嘅房間嚟嘅，但雖然而家封咗嚇。咁呢個位置係佢完全贈送，成間房係送嘅。咁基本上你大家睇翻㗎啦。咁呢個位置係一個1.5米床啦。咁呢個位置3邊落床位。咁呢個位可以做個電視牆，亦都可以做一個簡單嘅衣櫃喺度，就 OK。咁呢個係第一間房，我哋入去入邊繼續睇睇。呢個係公衞，公衞呢個位置同樣啦，佢又冇做少少嘅淋浴櫃喺度，仲冇做光出翻嚟啦。
但係加上去都唔係咩錢嘅。咁嗱，呢個位置都 OK 嘅，因為有呢個咁嘅窗台喺度，所以佢顯得好闊落呢個位置。嗱，我坐喺度完全係唔會壓迫嘅。同樣馬桶、手台非常之 OK， 配套好完善。好，我哋就講翻呢邊。哇！呢個犀利喎，呢個真係有似老細御用辦公室，係咪啊？即係好似我咁嘅年紀到時坐喺度辦公睇住個即係例如睇住個 mon 炒下股、炒下外匯、炒下黃金，哇！呢個一流啊！對面一個完整嘅 River Park 嘅完全實景，呢個景真係好難得，基本上係中山少有嘅景嚟嘅。但係當然有少少污糟啦冇辦法嘅，因為你近路邊嘅情況下，你始終都係有灰塵呢樣嘢。呢個第二間房書房你講第三間房。呢間房就細少少啦，應該都係8、9方左右嘅一個細房嚟嘅。咁基本上已經全部做好晒啦，1、2床少少櫃衣櫃就喺呢度啦，比較簡單嘅傳統設計咯。咁呢個正常嘅係咪先？我哋講翻嗰邊。我哋而家嚟下主人房呢邊啦。主人房呢邊咧，哇，好犀利！即係努力揾錢就係我覺得打造呢間咁嘅房間係啱嘅。第一個的確係有一個陽台位，佢拆咗，好似出邊咁樣拆咗，做咗出嚟，起碼都有成2米幾係拆咗陽台嚟嘅。咁呢個位置啱啦，係咪先？有個休息區，太太就喺呢度做一個梳妝台區，非常之 perfect 啦。但係我始終覺得咧，如果買呢個位置咧，都買得高啲可能好啲，因為始終如果你買高啲咧，到時呢度起好咗之後咧，就唔會阻擋住所有嘅風景啦。咁同樣啦，呢度雙層鋁玻璃嘅話，聽唔到出邊有咩聲嘅。嗱，呢個位就係一個衣帽間啦。其實呢個位置，我覺得好多男士應該努力嘅地方嚟嘅。賺錢做咩啊？幫老婆買包包啊嘛！我不嬲覺得係咁樣嘅。嗱，呢個位置。咁係咯，咁當然啦，呢度應該都加翻個流動櫃啦，都係一樣，可能冇做到，咁就好寬闊啦，好似我咁都用得。馬桶呢邊，馬桶反而可能窄咗少少，而喺呢度咧，應該佢一個櫃可能要做翻闊少少先可能會更加好。但係佢用料係的確唔錯嘅，非常之 OK OK。所有收納空間其實係完全足夠快嘅，跟住我哋出翻去啦。呢邊哇，呢邊就先我好驚訝嘅地方，成個位置最出彩就係呢個位置，佢把陽台駁完之後，做咗一個餐台區。餐台區你有冇見過120幾方可以做到一張？嗱，而家係6人台，佢呢度加2個位變咗8人台。呢個喺中山好多項目嘅可能去到140方、150方、160方先見到呢種 size 嘅餐廳。咁嗰日只好似你有朋友過嚟，咩 talking point 呢個 talking point 你可以喺我屋企食飯傾下偈。嗱，見到咁靚嘅環境係咪先？到時餐廳到會得啦，叫晒啲嘢上嚟呢邊去食都得。呢個位置基本上你話123方做到感覺，起碼去到真係150、160方嘅感覺，的確 OK 呢度。OK， 跟住我講翻去廳啦。廳呢度嗱，我行過呢邊，你會見到成個區域係幾誇張啊！起碼都有成50、60方嘅感覺。哇！跟住呢邊係一個沙發啦，跟住我哋電視牆，電視牆起碼都有成5到6米嘅距離啦。我坐喺度。成個真係一個豪宅感覺，唔係單止係普通豪宅，係一個高端上檔次嘅豪宅，因為佢成個空間係比較大，跟住樓底嘅樓板嘅高度比較高，你睇下感覺完全唔同嘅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小結下呢個單位啦。呢個單位咧係123方，上落咧可能去到應該係120左右噶啦。
上面積可能去到150幾方嘅面積嘅。咁佢嘅單價咧，咁毛坯嚟講就係10,888。咁如果係大裝修嘅話，就加1000蚊上去。即係如果大裝修嚟講嘅話，大概可能去到150幾萬到160幾萬左右啦。樓層唔同有少少差異化嚇。咁總嘅嚟講，呢個位置喺東區嚟講係同旁邊嘅二手樓其實相差唔會太遠㗎啦。如果大家對公園城邦呢個項目咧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聯繫我，無論係 WeChat、WhatsApp 或者電話號碼都冇問題嘅。聯繫我哋咧，我哋會派中港車過嚟接大家過嚟睇樓，睇樓係免費嘅。我哋仲有包埋午飯或晚飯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聯繫我哋。唔該曬大家。嗱，我哋就去睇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比較特別啲嘅。嗱，而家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公區位置嚟嘅。嚟都可以睇到成個項目嘅具體情況。好似我哋而家個位置就係喺中山叉南路旁邊曼谷 VV Park 旁邊嘅位置啦。我哋睇到晒所有嘢，包括咗前面大東寓都有足浴，呢個足浴就OK 嘅。咁另外前邊再往前行就係醫院配套啦，博愛醫院就嗰個位置啦。咁利和就喺前邊。我哋過去呢邊大概都係8-9分鐘左右時間咯。咁呢度轉翻過去出邊咧就係博愛路啦，博愛路嘅2路南行碼頭嘅位置。呢度過去咧大概都係應該唔使3分鐘啊，車程好快。咁如果話想翻香港坐車嘅邊度坐咧？利和有停車點、落車點，呢第一個。第二個前邊係博覽中心，博覽中心嗰度有翻深圳嘅大巴，亦都有去香港嘅車。跟住再近啲往前邊，往遠啲，再往遠啲就係去前邊就係例如Coral City 富日城嗰邊都有大巴可以坐到嘅，非常之方便嘅位置。咁而家仲大家睇下123方嘅交標單位先。呢個發展商咧好老實，做咗個現實版嘅交標單位俾我哋。成個交標單位咧其實就真係 OK 嘅。嗱而家鎖住坐得，佢入門口咧呢個位係頭先我哋去咗示範單位上邊咧有個剝咗嘅房間，呢個位置就係啦。一陣大家可以睇睇個片嘅。咁呢個位嚟講就係頭先佢做咗個打開咗呢度嘅獨立廚房嘅位置嚟嘅，開放式廚房嘅位置嚟嘅，所有嘢都全部配套到好晒㗎啦。咁就同頭先個差唔多，頭先嗰度就多咗個組倒櫃喺呢度，呢幅牆係打咗嘅。咁而家呢個位置，頭先佢完全係打咗出嚟，做咗個開放式嘅廳，雖然個廳係好大嘅。而家佢係冇拆嘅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咧就係原本嘅樣子係咁樣㗎啦，係陽台位嚟嘅。睇得翻啦，咁成個陽台係咁闊嘅，起碼超過2米幾㗎啦。咁嗱，離出邊嗰個項目，即係隔離產園嘅項目都係好近嘅，所以睇翻現場情況下，如果買高啲係特別好 OK 嘅。咁而家講緊呢邊啦，呢邊就係公衞嘅位置啦，同頭先嗰一樣㗎啦。加淋浴門，乾濕分離 ，OK， 跟住。所有嘅用料啊，包括咗所有嘅配套嘅嘢都係 OK 嘅嚇。跟住頭先呢個位置咧，佢呢個牆都打咗嘅，咁就做咗個書房位。咁其實呢個位置而家都係 OK 嘅，成個書房位置出咗嚟啦。呢邊係頭先嘅第3間房，呢個客房位，基本上而家呢度位置，嗰個窗台嘅位，佢都拆咗出嚟，做咗一個正常嘅房間出嚟啦。OK， 跟住講翻去主人房嗰邊。嗱，成個主人房同頭先個格局係冇點變嘅，床嘅位置嚇，呢邊仲有電視牆，喺呢邊做翻個衣櫃。咁呢邊就係一個套間，套間都係一樣啦，頭先差唔多啦。所有配套都係完全一樣嘅，做晒所有嘅配套。
跟住呢邊都係同寫一樣噶啦，先講坐喺度一樣嘅面積，所以呢份章就好誠實嘅，擺一個膠標嘅做出嚟，咁佢可以無坯膠，亦都可以係帶裝膠，帶裝就好似而家呢個情況一樣噶啦。咁無坯到帶裝相差1000蚊嘅，咁好似呢邊咁就係10000幾多，無坯10880，跟住如果係帶裝修嘅話，就係去到11000幾。其實呢個位置呢個裝修水平11000幾都算 OK 啦。咁你咪如果再好似頭先咁樣改翻啲房間出嚟啊，呢個位置延伸翻出去啊，封翻個窗，其實就非常之 OK 嘅啦。OK， 咁如果有需求嘅各位朋友，WhatsApp、WeChat 電話我冇問題，我哋派車嚟接你。Thank you。